介紹嘅就係伊萊克斯 EFC926SA 煙通式抽油煙機。首先，佢有一個專利嘅雙層過濾系統，比平時嘅單層濾網更加有效過濾油脂，同時長期 keep 到最佳吸力。簡單嚟講呢，啲油污冇咁容易積喺機身深處，清潔自然就容易好多啦。另外，佢嘅大容量油杯設計可以一次過收集大量油污，令用家咧唔使頻繁去清潔油杯，大概1星期1、2次咧就夠啦。而且油杯嘅設計咧，令入面嘅油污咧冇咁容易漏出嚟，拆落嚟咧又容易沖洗，啱晒啲唔得閒經常清潔嘅家庭啊！另外仲有幾個令清潔更方便嘅功能，例如佢嘅 Power Boost 模式可以快速抽走油煙，令牆壁、櫃面冇咁容易積油，間接咧減少咗清潔嘅頻率。面板仲用咗 IQ Touch 觸控面板，好容易去抹乾，咁就冇咁容易殘留呢個指紋啊、油污呢啲等等。而且佢有一個 Cleaning Reminder 清潔提示，提你幾時要清潔下個濾網，仲有呢個 Auto Off 功能，吸盡晒最後一層嘅油煙先至閂。